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搭完長途機，個樣好殘好攰，但係又想把握機會影靚相呢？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分享一下我之前喺美國日化嘅日常裝嘅，可以去除倦容啦，等個人呢望落精神啲，同埋都會上鏡啲。想對眼精靈啲呢，就可以選擇戴 con 啦。咁我最中意嘅自然 con 呢，就係呢一個 Select Fairy 嘅 Mauve Brown 嘅，因為佢唔會太誇張太假啦，對眼呢就即刻望落有神啲啦。底妝嘅重要性呢，相信我都唔使同大家講噶啦。咁我喺美國嘅時候呢，日日都係用呢一支 Shu Uemura 嘅保濕底霜。首先佢有 SPF 50啦，咁變咗防曬都可以慳翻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呢，佢會帶少少粉色，咁我就均勻點上面度，再用手指推開。咁我就搽咗半邊面呢，俾大家睇下個分別嘅。佢可以好低調咁樣呢，就做到粉嫩油焦嘅效果啦，咁都係好多模特兒喺後台嘅小秘訣嚟嘅。粉底方面呢，我就選擇翻一個上鏡效果好嘅粉底嘅，咁就一定係 Make Up Forever 呢一隻 Ultra HD 嘅粉底啦。咁我自己就中意佢嘅質地，特別係用濕咗嘅 Beauty Blender 上嘅話呢，粉底就會透薄啲同埋貼服啲，咁但係呢，遮瑕度依然喺度嘅。搭咗咁耐飛機又有時差呢，黑眼圈一定會好深啦，所以遮瑕膏方面呢，我都選擇咗比較高遮瑕度同埋都帶有亮澤嘅遮瑕膏嘅。咁但係由於我都想有翻一個自然好氣色嘅效果啦，咁我都係用翻 Beauty Blender 去推開佢。用完尖形嗰邊去針對黑眼圈位置之後呢，我就會調轉個 Beauty Blender， 用頭先剩低落嚟嘅粉底呢同遮瑕膏 blend 埋一齊，咁個效果呢就會更加自然噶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唔係畫眉先，而係化眼妝先嘅。呢一個步驟呢，大家都唔陌生噶啦，因為我每次化妝呢都一定會用佢嘅。咁就係呢一個眼妝打底霜啦。咁佢就會令到顏色顯色啲之餘呢，仲會令眼妝更加持久嘅。咁到咗夜晚黑影相呢，都唔使擔心要補眼妝啦。今次去美國呢，我都係帶 Zoeva 呢一盒眼影啦，因為實在太方便啦。佢個包裝呢係輕便得嚟，都有好多顏色選擇嘅，咁係好適合去長 trip 用啦。因為我唔想對眼望落好攰呢，我自己都唔會化太深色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會選擇一個帶少少珠光嘅珍珠色，就搽喺眼皮嘅眼頭位置，做翻個打亮。然後呢，我就會再用一個淺色嘅啞啡色做翻個自然嘅立體感嘅。咁其實我啲眼妝呢嚟嚟去去都係咁噶啦，大同小異噶啦。我就會將呢一隻色呢搽喺眼窩嘅位置，咁但係呢，我會拖高少少，做翻一個幻覺啦，就好似雙眼皮高啲咁樣嘅效果嘅。然後呢，我會再喺 V 字位呢拖翻去上眼線嘅方向，令到對眼望落呢圓啲。之後呢，我就會再用一個金色啦，就搽喺眼皮嗰度。咁金色嘅好處呢，就係佢大地得嚟，唔會太悶啦，而且唔會太誇張嘅。咁同時呢，都可以令到雙眼望落精神啲。最後呢，我就會用呢一隻閃閃嘅粉啡色啦。呢一隻色呢唔會太深色嘅，咁但係都可以加深翻呢一個立體感。咁我就會集中搽喺 V 字位。因為我今日想個眼妝再 sharp 少少啦，咁我就會喺下眼線呢搽翻頭先嗰隻金色。然後呢，就到畫眼線嘅步驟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會將呢一支液體嘅眼線筆打平咁樣呢，就貼住眼線嘅位置去印上去嘅。
然之後呢，我會再喺眼尾嗰度呢向上戚少少。咁但係同時我都想對眼呢望落圓啲喎，咁我就會喺中間嘅位置呢畫粗少少，就喺眼珠對上嗰個位置，咁樣呢就可以塑造到個眼睛更加圓啦，同埋更加精神嘅效果啦。好啦，咁終於呢就到畫眉嘅部分啦。首先呢，畫眉方面我都係同平時一樣嘅啫，都係跟翻本身眉形嘅底部啦，就會畫翻一條線，再用眉筆呢去連接鼻翼同埋眼尾，咁我就可以度到呢眉尾嘅位置啦。之後呢，就可以畫翻成個 outline， 再填滿佢。然後再用眉膠咧去定翻堂眉，咁夜晚黑都係唔使補眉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就可以上翻眼睫毛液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就植翻眼睫毛咧，我就梳一梳就搞掂噶啦。植眼睫毛咧，我就覺得特別係去旅行係好方便嘅，因為我唔使擔心 mascara 會溶啦。咁但係如果想對眼再望落精靈啲嘅話呢，都可以用少少眼睫毛液就搽喺下眼睫毛，咁就可以做翻好似娃娃妝嘅感覺啦。最後嘅眼妝步驟呢，我就會用翻頭先嘅珍珠色嘅眼影，就搽喺眉骨嘅位置，都係做翻一個提升嘅效果。碎粉方面呢，我今次去旅行主要都係用呢一個大珠光粉色嘅碎粉啦，咁樣可以做到一個自然光澤，但係睇落唔會好油好靚嘅效果嘅。我完全冇後悔到買呢一個 Hourglass 嘅 palette， 因為我覺得佢去旅行真係好方便，同埋啲粉質咧都好犀利嘅。然後呢，我就會再用佢嘅 bronzer 做翻一個好氣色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如果個樣比較殘好攰嘅話呢，我就會建議避免上太多陰影啦，因為咁樣呢會令到個人望落更加攰啦，同埋更加憔悴嘅。然後呢，我就會上翻一個鮮粉紅色嘅胭脂，就做翻嗰個白裏透紅粉嫩嘅效果啦。咁我就會針對喺蘋果肌上面打圈咁樣上，咁個感覺呢就會少女啲嘅。Highlight 方面呢，我都唔想佢太誇張嘅，咁我主要呢都係用呢一個黃色嘅 highlight 啦，去令到個粉紅色胭脂呢就更加突出，咁個 highlight 呢都會自然啲，好似喺皮膚透出嚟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最後呢，就梗係襯翻一個粉紅色嘅唇膏啦，咁就可以令到成個白裏透紅好氣色嘅妝呢就更加明顯啦。咁今次用嘅呢，就係 Tom Ford 嘅 Paradiso 啦，呢一個顏色真係超靚啦，同埋佢個配方呢都真係唔錯，佢上色得嚟呢都好滋潤嘅，仲會帶有少少光澤啦，咁都係令到個人望落呢醒神啲。好啦，咁呢一個旅行妝呢就完成啦，咁成個人呢就醒神晒，可以出去參觀同埋去影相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你哋呢仲有啲乜嘢同旅行有關嘅片想睇呢，就記得留言話俾我知，同埋大家呢就記住密切留意我嘅美國 vlog 啦。咁我哋就下次先見啦，拜拜。I don't understand